歡迎返到嚟嘅媽媽個腦 function 唔到，我係你哋嘅節目主持人美雲呢。哇，好耐冇講嘢，好耐冇 podcast 啊，好似個嘴好似張住咗咁講唔到，同埋有啲鼻塞。喺2026年嘅開始咧，我都仲未揾到全職嘅工作嘅，我都仲係返緊 part time 嘅。咁我係呢段停滯咗嘅日子呢，就係一路返 part time 啦，一路整歌啦，拍下 YouTube 咁樣啦。咁我諗我最近睇咗，都唔係最近啦，可能係新年之前嚟嘅2月頭嗰陣，我諗我睇過最震驚應該係就係嗰個 Epstein Files 啊，真係啲陰謀論其實係真嘅，即係啲有錢人其實都好多難以想像係道德淪喪嘅癖好，真係。咁咧，其實我點解會想開翻個 podcast 咧？就係因為我 Epstein 呢條友死之前咧，原來係有人專門訪問過佢一次嘅。咁就係一個頗長嘅單獨訪問啦。通常都係問佢即係點樣睇呢個世界嘅經濟啊，都係即係佢作為一個咁聰明又賺咁多錢咧，即係企喺呢個世界頂端嘅人，佢係點樣睇呢個世界點樣運作啊？即係可能佢都係講下佢對銀行呢啲嘢嘅睇法啦。咁我就係好記得佢有講過呢樣嘢，就係記者問佢話：你呢個經濟有冇 pattern 嘅？即係呢個世界有冇 pattern？會唔會好似我哋中學嗰陣時讀 econ 話，即係有一個 cycle 嘅？佢就話冇。嗰個記者話：可能10年呢，每10年或者15年呢，就會有一次金融風暴咁樣啦，或者每8年就會有一次金融風暴。咁佢都係話冇啊！呢個世界其實係冇 pattern 嘅，只不過我哋人呢係會想去 looking for 呢啲 pattern，好想揾啲規律。然後我聽到就覺得，好似都幾有道理喎！即係我聽完就喺度諗。會唔會其實真係冇規律嘅？呢一次其實只不過係我哋覺得，每10年其實就會有一單大嘅嘢發生嘅啦，每20年就會有一更大嘢發生，去 reset 成個世界咁樣。但其實呢個只不過係我哋預測嘅嘢，所以我哋有個保險咁樣啦。覺得可能我啲資產放喺個股市差唔多10年啦，咁我就要拎出嚟啦，咁就唔好放咁耐咁樣啦，即係避開某啲好高嘅風險。咁就佢個 There's no pattern 呢句嘢咧，就令到我反思咗都好多嘢。就係既然係我哋係 find pattern，即係我哋會喺歷史入邊揾一啲規律啦，即係可能好似以前讀中史咁樣呢。當你嗰個朝政敗壞啦，啲宦官好多啊，然後天災頻繁啊，又重稅啊嗰啲呢，通常就係一個換朝代嘅徵兆啦。咁樣就可能會有革命啊，或者點樣去推翻嗰個好敗壞嘅皇帝啦，嗰個朝政啦。我覺得呢，或者可能就係因為有呢啲咁嘅。我哋喺以往歷史上見到呢啲 pattern 呢，我哋就會覺得呢個當我哋俾人收重稅，然後有好多天災或者民生民怨好多嘅時候咧，就係一個好 signal 啦，就係一個我哋啲平凡人係一個好好嘅機會可以去反抗啦。就咁樣，我哋可以咁樣去預測。咁我哋就唔會長期受到擠壓，即係成日都係俾人即係嗰啲好辛苦嘅生活咁樣。即係佢依個揾規律，會唔會其實係話俾我哋知，我哋係有一個方向去做呢？去話俾我知，其實我哋可以脫離某一啲嘢啦，即係脫離某一個 cycle，脫離某一個以前我哋唔中意嘅環境。咁當我哋揾到呢啲規律嘅時候，原來我哋可以開始
可以揾一個新嘅開始㗎咯喎，會唔會係咁樣呢？呢個我諗我讀中史中小而家先至會諗到會用到嘅嘢。我真係覺得呢，以前讀歷史真係冇咩用㗎咯。即係可能我話，即係可能你讀世界大戰啊，點解戰爭會發生啊？或者呢個種族以前點樣俾人對待過啊？所以佢哋可能對某一啲手勢啊，或者某一啲語言啊句子咧，佢會特別敏感嘅，所以我哋要小心啲啦。咁樣即係我覺得歷史係。即係點解佢會不斷重複呢？點解人類總是會犯同一樣嘅錯呢？就係因為呢個錯係一定會錯咯。我成日都覺得真係冇世界和平㗎。即係我諗世界和平呢個願望可能係由夏商周嗰陣已經有㗎啦。世界和平呢啲嘢，可能喺我哋未發明武器，未知道有第二啲種族，未知道有外來生物嘅時候呢，就可能就和平啲嘅。所以我就喺度諗我諗歷史呢樣嘢可能又係我都唔知喎，係咪小學呢？定係中一呢？我諗我有記憶應該係中一啦。中一讀到中四，讀咗咁耐，好似都係而家先至有少少用，就係俾我睇翻。其實即係俾我睇翻 history 啦，俾我睇翻過去咯。但係其實我有時我都覺得 history 冇咩用。即係知道某啲嘢過去，可能就係俾你更加了解呢個國家啦，或者俾你更加了解呢啲人以前經歷咗啲咩咯。或者可能可以係即係講嘢或者行動上可以更加體貼啲啦，就唔好即係可能唔好喺佢哋嘅傷口上面撒鹽咁樣，就係咁。對人類嘅反省啊，會唔會阻止戰爭啊？係冇任何嘅幫助，我亦都認為人類係唔會反省嘅。所以好似講得越嚟越遠，本身諗住講 pattern 講規律。好啦，咁我講翻唔講 history 啊，咁我講翻去規律啦。咁其實我發現其實我哋係喺好多上面都整咗啲規律俾佢。Geog 算唔算呢？我諗我學得最多規律就係 Geog 同埋 history 啦。Econ 都係嘅。我諗喺讀書上面學得最多有規律嘅都係呢啲。當然學 language 都係啦，嗰啲咩 he、she、it 後變動詞加 s 啊、past tense 啊，嗰啲咩要加個 d 啊，有啲唔使加 d，即係有啲irregular，有啲 regular 咁樣。但我覺得嗰啲都還好。即係我想講嘅係一啲大環境，一啲好廣嘅嘢，我哋會嘗試喺好廣闊嘅嘢揾啲 pattern 俾佢。即係可能係股市嘅市場啊，話呢啲出好多書㗎啦，教你點樣睇嗰啲咩 K 線啊，嗰啲咩十字星啊，就代表咩向上升，定唔知就要跌啦咁樣。其實我睇完嗰啲呢，我第一次睇咧係我都真係信順利嘅，但我發現呢，佢嗰啲都係馬後炮啊。佢可能因為佢講嗰啲例子都係喺以前㗎嘛。即係你係冇辦法確定佢而家呢粒十字星，呢粒星呢個 signal 係真係代表緊佢向上升定係向上跌，即係冇理由淨係睇嗰幾粒嘢你就可以 predict 到佢之後嘅 trend。即係我覺得如果你話睇埋財報啊，睇埋嗰啲數字咁樣整合加埋，即係可能即係就好似 probability 咁，呢個睇咗呢個佢50% 會升，加埋睇另一個百分比，佢嗰個百分比可能有90%咁樣，可能就變咗我70%會升咁樣。即係我覺得冇100%佢一定會升啦，即係嗰啲規律都係估出嚟嘅。咁除咗股市，我諗政治，不過政治我又唔好諗到有咩 pattern，頂多都係換黨啦，即係邊個黨執政咁樣啦，不過得嗰幾個啦，可能換嚟換去，嗰個做唔好咪下一個啦，呢個做唔好咪下一個，即係嗰個第三個做唔好變翻第一個咁樣，你揀 option 就得幾個嘅啫，都係輪流做嘅，通常都呢個做唔掂咪揀下一個，有得揀嘅話就揀下一個啦。Econ 即係經濟，我諗喺理論上咧，經濟的確係有唔少嘅 theory 啊，好多理論。
話壞規律呢，唔知，但係有時最 basic 嗰啲都係畫 graph 啦，畫個咩你需求多咗，咁你就嗰個係啦，咁你可能需求上面嘅數量就會多啲啦，咁樣，咁自然你嗰個 supply 又多啲啦，又係講到equilibrium， 話 equilibrium 嘅中文係咩我都唔知，即係嗰個平均均衡嗰個點，即係嗰個需求同埋供應要去到一個平衡嗰個點，呢樣可能去到平衡啦。講真，有平衡咁我點賺錢呢？嗰個 cycle 啊，expansion peak contraction recovery。哎呀，係啦，話呢個同 GDP 有關嗰個，我哋成日咧都會即係咧嗱，我哋 expansion 啦，即係擴展啦，就係 expect 即係我哋期待呢個經濟咧係會上升啦。咁所以咧可能消費嗰啲日用消費品啊，同埋科技啊，咁就係我哋會去關注嘅嘢啦。咁當經濟去到頂啦，就係佢成長得越嚟越快嘅時候呢，我哋睇嘅就係金融啦、能源啦，同埋啲物質。點解係物質嘅我都唔明，能源都明，material 可能都係解化學嗰啲能源化學我都唔知，就睇呢啲啦。咁呢，我諗我哋好多人都喺度諗幾時係 recession 啦，幾時會好似以前嗰個經濟大蕭條咁樣，即係其實我哋而家都好似好慘咁樣啦，有好多人失業啦，有啲就業率又差，消費又差，商家又賺唔到錢，但係完全冇辦法理解，即係究竟而家都仲唔係蕭條嘅經濟咩？而家都仲唔係 recession 咩？應該係啦，咁經濟蕭條係點樣呢？就係啲股市嘅價格呢係會下跌啦，即係所謂嘅熊市。咁去到嗰陣時咧，可能最多人關心或者發展得最好嘅，反而係啲醫療啊、日用品啦，即係唔係即棄嗰啲日用品啦，同埋 consumer staples 係咩嚟嘅？即係我哋平時會用開嗰啲必需品係啦，必需品即係煙草都係必需品嚟㗎。即係可口可樂啊、P&G 啊嗰啲啦。expansion 就應該即係擴展嗰陣應該係講緊啲可以即係比較奢侈啲嘅物品，即係可能家電啊、汽車啊、名牌台啊嗰啲啦。我突然間諗緊，可能都真係開始緊有少少 recession 嘅感覺。就係咧，你唔覺唔覺得好似而家啲化妝品，唔係啲名牌出多咗化妝品啊？以前呢，啲 Chanel、Dior 嗰啲都明嘅，因為大牌啊嘛，咁就本身咁頂端嘅牌子出化妝品就會吸引啲冇錢買袋嘅人，就會想去買佢哋可以買到一 set 嘅化妝品啦，買唔到袋到。而家係連啲Prada 啊、Valentino 啊，仲有 Givenchy 計唔計咧？不過 Givenchy 好似都還好啊，嗬。其實最主要係 Prada 啦、Valentino，仲有咩 Burberry？ 不過呢個就係冇咩 promo 啊。Burberry， 仲有咩名牌嘅咧？最主要都係 Prada， 因為個粉底同埋嗰啲唇膏，冇錯。我就覺得係咪有少少好似以前嗰個咩唇膏效應咁樣？唇膏效應係咩嘅？就係講緊呢個消費者面對金融危機嘅時候，會願意購買價格更加低嘅奢侈品，比起買好貴嘅手袋同埋大褸，反而會轉向買好貴嘅化妝品。
由一個大買賣變咗做一個小確幸。哦，而家就唔單止係唇膏啦，可能係香水啊、拉布布啊、甜品啊，咁呢啲喺經濟下行嘅時候亦都會走紅。係啦，之後仲有天氣啦，天氣你哋都會想即係有天氣預告啊嘛，都會想知道啊，聽日即係春天嘅天氣就會點啊，會冬天去到幾時啊咁樣，即係可能有個 pattern 話俾你知，差唔多去到呢個時候呢，日本就有櫻花睇㗎啦，咁就大家就可以去活動啦，咁就有好多好多呢啲預測啊。咁通常我哋而家以前呢，就係4月睇櫻花，而家就可能早啲，唔知幾時咁樣。係咯，咁就天氣啦，我哋都會好想佢規律啲啦，即係唔好呢個冬天唔好越嚟越短啦，長翻少少啦，唔該你。係啦，都會想佢真係好想有翻春夏秋冬4季嘅感覺，instead of 係夏同冬。就係因為可能有啲呢個規律有啲變得唔規律啦，所以啲人就會驚係咪真係全球暖化，即係我哋人類發展得太勁，污染得太快，所以就令到呢個地球嗰個生態唔同咗。但好似話咧，呢個係呢個全球暖化呢樣嘢係假嘅，呢個只不過係地球嘅必經階段，類似係以前冰河世紀咁樣，即係佢係呢個極端天氣呢，並唔係因為全球暖化，係因為呢個地球就係喺和平之後，永遠又有極端嘅時期。好似係有啲咁嘅一派説法。人生啦，人生我哋都會好想有規律㗎啦，即係好似以前阿爸阿媽話你讀好幼稚園之後升去好嘅小學，之後就可以升到去好嘅中學，升到好嘅中學就可以考到好嘅大學，咁揾到考到好嘅大學畢業出嚟呢，你就有好嘅工作啦，然後呢，就可以揾一個好好嘅伴侶，然後發展你嘅家庭，成家立室，就會覺得哎呀冇咗呢個，如果呢個規律唔再規律嘅話，就好似我咪就係人生嘅失敗者啊，我咪 failure 啊咁樣。我諗好多後生嘅都，而家都係好困難嘅時期，因為而家係即係 AI 係咪啱啱出嚟呢？都幾年啦，係1個世紀都冇，10年都冇。而家個個都仲係適應緊。我覺得 AI 係在 accelerate 呢個科技嘅變化速度，所以變咗可能比我哋而家20代更加年輕嘅小朋友就真係要變一變嗰個思維，點樣可以適應到而家呢個變化咁快嘅以後變化咁快嘅社會呢？ Fate 命運，命運有冇規律？應該就冇嘅。不過可能我哋睇嗰啲創業家話，佢哋以前點之後呢，喺中學嘅時候或者年輕嘅時候呢，就覺得自己應該要出嚟點，識咗唔知邊個點，之後呢，就發奮圖強，就最後就遇到有好人咁樣，有人投資佢，之後就咁啱賣得好，就變咗一個創業家啦。可能好多有共同嘅嘢，類似嘅經歷，類似嘅性格，可能大家都係好 competitive 嘅，或者大家都好有創意嘅，所以就做咗創業家，然後就會想自己都好似佢哋咁，跟住佢哋呢個規律行，我都可以變到好似佢哋咁成功，好想 follow 一個佢哋嘅 pattern， 佢哋嘅規律，但係可能佢哋講出嚟係，佢哋只不過係咁多個人裏邊，可能有20萬個人，佢哋係其中100個成功而且俾你受訪，以後20個人裏邊，佢哋嘅經歷係俾你睇到咁樣嘅規律，即係可能就係
可能命運嗰個成功規律就係要天時地利人和咯。我諗佢係咪真係多到係一個，佢呢種規律係咪可以俾人哋去跟嘅呢？我覺得就唔係咯，都係嗰句啦，天時地利人和。你可能真係有呢個耐心去等啦，同埋你有呢個決心去做呢，就只不過係等一個時機啫。但係你永遠都唔知佢幾時嚟。咁你唔知佢幾時嚟，咁佢係咪一個規律呢？因為呢個係你 expect 唔到，你估計唔到噶嘛，所以就唔知可唔可以話係一個規律俾你跟住行。命運，所以我覺得命運都唔能夠話係有 pattern，但會好想有個，好想同嗰啲成功嘅人嘅路徑個軌跡一樣。可能未成功嘅人會咁樣諗，但係呢，啱啱我哋所講嘅全部嘅 pattern 呢，都係有一樣嘢，就係佢係有意外性啦，係咪？我哋係估計唔到嘅，咁就唔似數學嘅嗰個啲叫咩？即係嗰個 sequence，唔似一啲數學嘅數列咁樣啦。嚟你1加1就係2，2加1就係3，3加1就係4。你永遠加1呢，你就可以知道之後答案係咩，或者你呢個加1之後加2之後加3之後加4，你可以你係知道晒所有嘢。呢個係唔似數學嘅序列咁，你可以知道晒佢嘅未來係點樣。咦？股市嗰個 K line 同埋嗰啲唔同嗰啲咩十字星嗰啲係咪都講過？好似有講過，係好似就係話，我就係想講，佢可能只係喺你睇翻轉頭嗰陣時先覺得佢啱嘅，但係你而家呢個時候睇呢，你就唔知佢係咪真係代表緊嗰樣嘢，定係佢係咩？第二樣嘢，嗰粒星可能唔係十字星，可能係唔知米字咁樣。好啦，咁除咗呢啲好現實嘅嘢啦，現實嘅 pattern 之外呢，我諗我哋喺人生迷茫或者好需要一啲指引嘅時候呢，我哋就會去揾啲好遠嘅嘢嚟嘗試，揾啲真係好似大數據咁樣，幾千年嚟累積落嚟，可能幾百萬人嘅數據嘅玄學啦，嘅統計學，sorry 唔係玄學，即係喺唔知自己想點嘅時候呢，咁就當然想知自己想點啦。咁我想知自己想點呢，就上網一定幫唔到你，因為我真係唔知自己想點啊嘛。咁就會喺自己嘅身上面，或者係自己天生就有嘅嘢去揾自己想點啦。我想講嘅咩呢？就係玄學啦，即係你個面相啊，你嘅手相啊，你個八字啊、星盤啊、紫微啊，仲有咩人類圖啊之類，咁去睇自己，即係睇自己有咩特徵啦，係咪？咁就想知道自己係點樣嘅人，又有咩嘅性格，即係有啲人都唔係好知自己性格係點嘅，我都唔係好清楚，即係衰嘢啊最清楚，不過好嘅嘢就真係唔係好知。仲有啲咩咧？係啊，可能想知自己幾時會拍拖啊？仲有咩？係啊，事業揀咩好啊？邊個先至對我有利啊？去邊度發展啊？移民啊嗰啲之類。咁呢，好神奇地呢，係東方同埋西方嘅玄學呢，都指出我其實係勤力嘅，冇錯，我係勤力嘅，冇辦法理解嚇點解佢哋，即係佢哋都話我天生就係勤力嘅喎，但我完全 feel 唔到我係勤力嘅咯，即係我中學讀書都唔勤力嘅，即係好多時都係靠天才波啦，或者呢個臨急抱佛腳咧去度過各種唔同嘅難關。我完全體會唔到我自己邊度勤力。我唔呢啲 pattern， 即係嗰啲星盤啊，嗰啲八字咁樣講呢，我就好想知點解我唔勤力呢？咁呢啲以前啲
pattern 話俾我知我應該係咁嘅人嚟嘅喎，點解我唔係咁嘅人呢？就係、所以就喺度好好奇，究竟係乜嘢搞到我咁唔勤力呢？我都唔知。咁究竟我嘅辛苦命究竟係辛苦喺邊呢？係咪辛苦喺我要揾自己要辛苦喺邊，要喺邊方面勤力呢？係好啦，咁我繼續講翻，我可能咁咧。當時我好記得咧，有一集咧係唐老師好似講緊水逆嘅，咁咧佢就話咧自己有一次同4個好出名嘅作家食飯，咁佢就都睇咗佢哋嘅星盤，咁就發現佢哋4個都係水逆，咁咧佢就kind of 咁樣統計咗，原來水逆即係本身水逆都好似係一個同寫作或者同傳遞信息係一個加分位嚟嘅。咁而呢4個咁出名嘅作家都咁啱有水逆，咁就 kind of 係連結咗佢哋水逆呢個現象咧，同佢哋成為出名作家係有應該係話有水逆嘅話，佢哋嘅寫作咧係偏都會好嘅咁樣啦，類似係咁樣嘅conclusion。咁我就即係佢係咁樣去 kind of 係統計去揾一個大概佢哋嘅 pattern 係點樣嘅。即係如果佢假設佢嗰日見到，即係唔係淨係講唐老師，可能講呢啲星象啊，呢啲玄學大師佢哋，如果佢咁啱見到10個人，應該係嗰10個人咁啱，佢哋10個都係都係做消防員咁樣啦。10個有9個佢哋嘅火星都係火象喎，咁所以呢，消防員就好啱火星火象去做啦。咁樣會唔會係咁樣去揾呢個 pattern 出嚟咁樣咯？呢個就係其中一個可能叫做玄學命理上面嘅 pattern 啦。我諗佢哋咁講完，我知道啲咩 pattern 咧，我就想知點解大家都會好想去揾一啲 pattern。因為我就覺得咧，應該係因為我覺得揾 pattern 呢樣嘢咧係簡單過去自由去摸索，即係跟住 pattern 行呢，去忽略其他因素，跟住 pattern 行呢係好容易嘅。即係我哋會睇以前嘅一啲規律咧，去睇翻會唔會其實而家呢個係一個危險嘅 moment 嚟嘅喎，我應該點樣小心處理我自己嘅行為咧、行動咧，或者係咪應該要做啲改變呢？即係如果生活或者我哋人生都可以好似數學嘅 sequence，好似嗰啲序列咁簡單，加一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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你就可以得到答案，或者加一加二加三加四，你知道要做啲咩就可以得到你想要嘅嘢，咁就好好啦。但個問題係個世界係會變嘅，即係喺現實世界入邊咧，就有好多因素影響緊我哋。我覺得即係揾一個規律，以前啲人點樣做，或者呢個有呢樣嘢嘅人會點樣做，其實都係 kind of 係幫緊我哋，去俾一個動力我哋去繼續前行咯。因為唔知點做嘅話，通常都可能會變咗停滯，即係可能嗰陣時會好迷茫，唔知自己點解會喺度啊，或者會變得好唔開心嘅，覺得自己好似做緊唔係自己想做嘅嘢。但其實嗰條路係啱嘅，只不過係就係差緊啲動力咁樣。人哋話俾你知，我一定得喎，只要我咁樣行，我就唔會失敗咁樣，或者我就可以有更加好嘅生活啦。有啲咁樣嘅指引，其實我覺得某程度上係俾緊我哋嘅信心，係繼續去面對住唔明朗或者唔知嘅前景咯，係啦。冇人可以話俾你知最後係點樣，或者你就咁樣行啦，就一定冇死噶啦。都唔叫進入咗啫，即係而家開啟咗 AI 呢樣嘢，全部嘢都變得更加快，因為知識嘅流通到更加高啦。每個人有個手機咧，你要睇啲咩，你自己都會睇到。所以就喺個世界越變越快，好似隨時，好似你完全預測唔到嘅時候，
啲人就會更加想跟住有規律，跟住以前嘅規律行，話俾你知點樣行，就唔會跌落街。係，我諗呢個係我第一次做我自己所謂嘅no reference essay